等一陣，你冇影佢。我影你啊，冇所謂啊，你中意啊。哇，好多嘢，你去揀嘢食啊！又買薯片。但係有啲奇怪。你都冇得上。等我一陣。嘅特色。你開你睇邊個靚？真係冇人夠過。真係邊個啊？好喎，影到呢度就影到嗰邊啦。好正菜嚟啦！哎呀，好正係發菜咩？好真係個快啦，喺度喺度解你啊！整個叉燒蛋飯好冇？你影一張啦呢度。OK。唔入得㗎。我要影剪髮。好啊，我確認影咗。可以啦，你影。呢個林峰坐過㗎，係咪啊？入咯。係咪啊？右邊一個。賣魚蛋嗰啲咧，嗱嗰啲燒賣嗰啲咯。佢話之後先會再買。哦，可能真係有㗎本身。係啊，真係有。呢個涼茶咯。好啦，我哋又要拆盲盒啦。今次咧，我哋買咗呢3款嘢，同埋咧生日月原來有個襟章送㗎喎。好啦，我哋先拆咗呢個啦。好啦，你代我拆啦。呢個係我嘅。呢兩隻咧
就係世情嘅。你想要嗰個？唔好睇卡。我見到嗰個嘢啊，嗰張紙啊，個包裝係咁樣嘅。咩嚟㗎？呢個等我拆咗佢先。我睇唔出係咩喎。冇㗎，唔好整啊！哦，就係呢個啦。幾得意喎呢個麵包花靚，好，我哋擺喺呢度先。呢個有啲唔平衡嚇。麵包花。OK，到打 Boo 啦！我最想要呢個啦，呢個啦，呢兩個同埋隱藏版啊！我哋開，佢話15歲以上先可以查。要啦，你都係儲㗎啦。都未15歲啦。首領。噔噔噔噔。你想要邊個㗎？我想要。你想要邊個 number 㗎？頭先排，我中意㗎。係你中意話想要嗰我想要個？㗎。哦，good 啊！耶！好啦，擺埋第二邊先啦。佢我哋一陣間影一張，好恐怖啊！擺喺前面。我唔知點。得我關。好，到呢個 demo 啊！唔知叫 demo 啊，定係 demo 啊？頂帽添喎要。睇下。哈！你又係首先要中意邊個先？我想要黑白色呢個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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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埋呢兩個咯。隱藏嘅隱藏我都要。我見到張紙係黃色嘅，好睇。OK，個包裝係冇乜嘢嘅。黃色，但係你全部揀嗰隻係黑色嚟嘅喎，係咪啊？綠色，呢個都得意啊！呢個綠色係雲嚟嘅，係咪啊？睇下，近鏡啲睇下。坐低喎。哦，OK 啊。哦，好啦，我哋拍埋一堆入影相。邊好似仲有嘢，係咪啊？冇啊。我哋企低嚟先，影一張先。佢都企唔到。企唔到啊，係喎，你幫手揸住得唔得啊？唔得。喂，好重啊佢。